咁我就係上個道德學嘅時候咧，第一次聽呢個字係馬拉文字嚟嘅，屎忽。第一個好嘅道德就係屎忽 bike， 屎忽。一個即係道德呢兩隻字，唔係屎忽。好嘅特徵就係好嘅特徵係屎忽就係好嘅特徵嘅意思啦，係啦。即係話想嗰個人有一個好嘅特質，我就話佢係好屎忽。好屎咁又唔係，個好係 bike， bike 係啊，屎忽 bike， 又好屎忽，你有一個好屎忽。咁即係點啊？真係我可以喎，同話因為你唱歌好屎忽，好屎忽唔係，係人格，係用嚟形容人格。你有一個屎忽 bike 就係你有一個好嘅人格咁樣，你有一個好嘅屎忽。又係 yes。喂，我覺得呢個好正啊！呢個 yes。OK 啱啊，笑到飆眼水啊！真係形容一個好嘅性格叫屎忽啦。想話嗰個人靚又馬拉文又點講咧？哦，真的屎忽，係啊，你真的屎忽。我想問好耐啦。但係馬拉文係調轉嘅，所以你要講屎忽真的屎忽真的。飆眼水啊！